呢度好一段時間冇 update 啊，其實調翻轉頭，即係同大家分享，即係如果我講呢度講太多，廿八尾係冇人有動機去 subscribe，咁所以好多嘢廿八尾講咗，咁但係你哋知唔知我就唔知啦嚇，咁我都冇辦法 care 噶啦，咁就即係訂戶嘅利益就最優先嘅，冇辦法，咁而且市面都充斥好多啊！我唔知啊，即係被技安法定係點樣嘅 KOL 定點啦嚇，咁估下咁，其實我諗即係對於個聰係咪估咧，估都有唔同 level 嘅估嘅嚇。咁我哋呢啲睇開由電視界開始睇開佢嘅積極動向嘅人，咁咧又有好唔同嘅。咁所以我而家呢度咧就決定係 weekly update，咁係咪 keep 住星期日？咧，咁我就諗下，睇下啲數據係點樣啦。咁但係暫時因可能都係星期一到五，我都係要做廿八尾嘅 daily news digest。咁所以可能最 optimal 嘅 workload 都係星期六日做，咁星期六夜晚錄，星期日出或者星期日而家錄完就即刻出。當今最大新聞走唔甩都係阿侵，咁阿侵就呢個禮拜叫做正常啲啦，即係喺。即係報答完一輪集河落之後，就終於見到一啲對路西亞嘅措施啦。咁我都覺得好正常，因為我都已經喺廿八尾講咗，路西亞冇咁快可能答應任何事情。咁所以其實阿侵就會燥，咁所以而家又係咪會進一步制裁啊定點樣咁？我諗都屬於意料中事。咁但係對於路西亞嘅制裁其實已經邊際效應㗎啦。咁所以其實可能阿侵係要攞出啲新嘅武器嘅，即係咪嗰啲咩荷里活突然間莫斯科可以停電啊嗰啲黑客技術啊嗰啲嘢，到底係咪存在咧？咁我哋好快就會睇下見真章㗎。咁或者可能唔存在，跟住拍完戲之後做到存在，咁我唔知啦嚇。咁所以美國係要喺俄羅斯亞分攞出新嘅武器，咁我都覺得調翻轉頭要談和嘅，佢都係避唔過 Zelensky 啲舊嘢嘅，咁所以即係我就覺得唔需要太擔心。不過大家好似好擔心咁就擔心啦，但係其實呢啲嘢一定避唔過。咁另外一個我諗比較大嘅會見到應該見到嘅係以色列同巴勒斯坦嘅和談又僵化啦，即係大家又講唔掂數咁，跟住就下一個回合咁睇下又要講幾耐，又會唔打翻我就覺得唔會㗎啦。咁但係你話嗰啲咩衝突啊，即係會示威啊，會鎮壓啊咁我覺得唔意外嘅，會發生嘅。但係都冇辦法，咁呢個中東嘅循環本來就係咁樣。咁一個就係伊朗啊，伊朗到底最後係點咧？因為伊朗好有趣嘅，又揾啲聯合國官員去駐聯合官員去揾下伊朗馬斯啊，或者穆爾林咯，我哋改咗名而家叫。咁所以但係而家又話唔同官方唔同阿侵咗咁想點咧？咁所以兩邊都唔似有啲想點。咁阿侵。用要路西亞交伊朗貨，咁係咪咁就可以換到一啲烏克蘭嘅嘢咧？我又唔覺得係嘅，不過睇下點啦，有得傾好過冇得傾。我諗最後都同大家講下呢個韓國啊，因為南韓因為琴晚就放咗出嚟啦，但係放咗出嚟嘅意義不大。咁當然可以話喺外面部署啊，點樣串證定係點樣，但係我諗都已經審得七七八八。或者個問題係到底而家尹錫悅嚇尹錫悅啦，你作證咗幾多？其實法官都可能有晒心證，所以其實我都唔覺得佢有幾好運。即係即係佢如果甩到身就好又會，其實都幫助唔係好大嘅。當然佢可以真係夠姜再次宣布緊急狀態，但係其實都冇乜可能。咁所以其實可能即係佢俾人彈劾，快手選個新總統，可能係對於韓國嚟講更加有希望，或者更加即係唔會即係冇咁個政局冇睇得咁唔透啦。咁但係如果尹錫悅繼續係咁樣，即係我諗其實都有幾大機會嚇，即係你話美國運作又好保守派運作又好咁嗱，竟然令佢彈劾罪名不成咁啦。
咁有機會發生嘅，因為而家都未知啲官長點判嘅。咁嘅話，其實就真係好僵化咁，但係都冇辦法，咁都係要捱到佢任期完成啦。好彩南韓就總統冇得連任啦，即係美洲啲救濟啊。咁但係就應該就要痛苦一排啦嚇。咁當然我諗尹錫悅留喺度係會令阿侵開心嘅，因為選完之後係咪而家個民調係民主都話親中民主黨好似領先咁，但係我又唔覺得去到真係埋尾嘅時候，保守派會大家睇住大家死咁，可能會唔會推啲中間啲嘅候選人咁，我唔覺得意外啦嚇。可能係打到中間嘅時候先至歸隊咁，唔一定嘅呢啲嘢。60日就比較緊張啲啊，個強拼咁，但係其實我諗60日都夠一個，即係點都右翼要生存落去，唔想一次過。即係如果右翼今次輸總統嘅話，再即係補選輸總統真係噓一聲㗎啦，因為你總統又係親中，國會又係親中派把持，咁美國唔係話唔得嘅，咁但係佢會好辛苦咯，明聽得。咁所以我諗美國而家係咪幾即係或者保守派啦，即係保守派就好強烈黐落美國度，但係美國似乎即係而家都未表態嚇，即係就侵住上咗台之後都未表態話要撐呢一個保守派嘅總統。咁但係其實都唔值得撐嘅，因為我哋好明見到發生咩事嘅咁係啦。咁所以就成件事我諗就變得好有趣啦。咁 anyway 啦，咁今日會講一講啊，廿八會詳細講一講阿侵嘅呢兩日。咁當然另外一個咧就講下朱立倫同佢嘅外逃靈韜嘅故事啊。